Hello，大家冇冇？我依家仲喺順德大良啊！咁今日咧會去華蓋路同埋金榜街食好多間店㗎，出發啦！Go！斜對面馬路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嘅順德清暉園雅朵酒店啦。咁酒店開箱咧就可以睇翻呢期影片啦。至於呢條路咧就係清暉路，咁沿住行200米咧係可以去到清暉園㗎。而直接往右轉就會嚟到馬地巷啦。咁沿住馬地巷一直行係可以去到華蓋路步行街㗎。沿途咧有好多食肆，睇下裝修風就知啦，係而家後生仔會去嘅地方啊！魚皮、牛雜、粥粉麵飯、角水、椰奶，各種各樣。除咗食肆之外咧，就有啲服裝店啊。條路咧就唔長㗎，冇幾遠就行到盡頭喎。行到馬地巷嘅盡頭就係華蓋路步行街啦。嚟行一行人哋嘅步行街啊！雖然全部步行街差唔多樣，真係好相似啊！睇下廣州嘅阿婆牛雜呢度都有分店啊！而且咧全程咧呢啲步行街係會放勁歌㗎，夠晒嘈啊！同隔離嗰個講嘢都要用大叫嘅。同大多數嘅步行街亦都係類似嘅，都係賣呢啲服飾啦，都係中低檔嘅，價格比較實惠。佢啲騎樓咧係塗咗好多種唔同嘅粉紅色同埋粉藍色嘅。就已經唔係原本嘅顏色啦。步行街中間咧，亦都有好多零食攤位嘅，賣椰汁啊、小食手信啊。呢間咧就係皇君記陳村粉啦，好出名㗎。喺我哋荔灣區嘅楊濤廣場都有分店㗎，有興趣可以試一試。嚟自1927年嘅味道啊，攞埋非遺㗎啦。咁啊，冇2步路又一間賓沙店啦，係咪真係多到10個手指唔夠數啊？咁喺賓沙店嘅對面咧，就係華蓋山棧道啦。沿住佢行咧，係可以上到去華蓋山嘅。咁我哋亦都嚟到咗仁信老鋪，最啱整翻碗雙皮奶啦。仁信咧同文信其實係一家人嚟㗎，都係響大良嘅白石村嘅，人稱牛仔話嘅董孝華。佢咧係一次意外咁樣創造咗雙皮奶出嚟嘅。故事陣間再講，先睇菜單。咁呢度最出名嘅咧係雙皮奶12蚊，依家咧係仲出咗個低糖雙皮奶嘅13蚊。仲有好多唔同口味嘅雙皮奶啊，10幾蚊到最貴嘅33蚊啊！除咗雙皮奶之外咧，仲有好多糖水㗎，有鮮奶啦、西米、黑糯米、湯圓、涼粉、果汁，仲有點心小食、奶昔、雪糕、冰水、刨冰、龜苓膏，應有盡有啊！不過我最推薦嘅咧就只有雙皮奶嘅啫，我就去落單啦。可以前台現金人工落單，亦都可以掃碼點餐嘅。我行到好攰啦，就偷懶掃碼點餐啦。肯定收現金㗎，放心啦。因為掂咗凍嘅雙皮奶，所以咧係唔光滑嘅，只有熱嘅雙皮奶咧係會光滑㗎咋。呢份咧就係價值13蚊嘅低糖雙皮奶啦。睇下入邊白滑嘅餡啦，挖開咗之後咧，入邊就好白滑㗎啦。唔好淨係睇個表面啊，外邊真係好似老人家咁嘅皮啦。但入邊咧絕對係16歲妙齡少女啊！而家就等我一齊食咗佢啦。奶味香濃，非常之滑。表面嗰層咧，唔好睇佢稠蚊蚊，好老嘢咁樣，但係特別香奶味㗎。咁呢個低糖版咧，我覺得個糖度係啱啱好嘅。只能話以前嘅順德人太有錢啦，落糖太足啦。所以原版咧，我覺得真係甜到牙都崩啦。呢個減糖版咧，我覺得係 OK 嘅，非常之好接受。而且咁暖滑，行咗咁熱嘅街啊，最啱嚟翻碗啦。陣間咧，我仲會對比一下文信嘅出品嘅，睇下邊間白滑啲。食完㗎啦，咁我哋出發去下一間啦，做一下對比啊嘛。好。董孝華喺創製咗雙皮奶之後咧，30年代初期就係響大良華蓋路呢度咧開咗第一間專門賣雙皮奶同埋牛乳嘅店啦。最後咧，佢係將文信傳咗俾自己最中意嘅第10個仔董少祥嘅，而大女董潔華咧就喺50年代初自立門戶，就喺大良呢度開咗仁信呢個品牌嘅。我哋而家要嚟試嘅咧就係由10弟開嘅呢間文信老鋪啦。試一試呢個繼承版嘅文信啦，睇下究竟係邊一個好食啊！我咧就發現好多人咧都中意全位俾拉仔嘅喎，真係拉仔拉心肝。佢咧係開早上嘅8點嘅，呢度除咗可以食嘢之外咧，3樓亦都係博物館嚟嘅喎。咁我哋就首先點咗餐，食咗嘢之後，再上博物館度睇睇啊！文信好似勁啲喎，佢個餐牌咧唔係一張紙嚟㗎，係一本書啊！
好厚嘅一本。雙皮奶原味嘅話係13蚊嘅，定價係比人信嘅貴1蚊嘅。大半糖咧只需要11蚊咋。其實咧講真，少啲糖咧係應該平啲㗎，唔應該反而貴咗㗎。咁亦都係有其他好多唔同款式嘅雙皮奶嘅，20零蚊、10零蚊啦，反正就貴過原味啦。亦都係有好多糖水嘅，比較特別嘅我見到啊，有個咖啡雙皮奶喎，但係只限凍食嘅，仲有奧利奧雙皮奶，好新穎喎，榴蓮雙皮奶添喎，焦糖脆脆都仲有添啊，係過癮嘅。咁仲有好多點心甜品嘅，馬樹、薑撞奶、鴛鴦、渣渣、楊枝甘露，全部都係10零20蚊嘅定價咯，亦都係夏天過嚟可以當冰室咁樣食嘅一間店啊。本餐單咧係非常之厚，而且係質地好勁㗎，不過係正統繼承嘅店啊嚇，好多唔同嘅雪糕啊，而且咧佢係一棟樓嚟㗎，一到2層咧都係座位嚟㗎，但係就冇電梯咯，只能行樓梯啦。哇，蛋糕仔好靚添喎，呢啲咧就西式啲啦，依然都係有小食嘅，雞翼、魚蛋、炸牛奶都係呢度出名嘅。咁睇完咗餐單，我哋就去落單啦。凍嘅半糖雙皮奶到咗啦，一共咧係使咗11蚊嘅，咁份量咧係細好多啦，怪唔知佢都要寫明係100ml啦，因為真係好迷你啊！第一次食咁迷你嘅雙皮奶啊，好女士一個 size 啊！睇嘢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嘅，所以我哋而家嚟試味道。嚟睇一睇，首先呢個外邊咧依然都係好似老人家咁巢皮嘅，但係入邊咧亦都係好似16歲妙齡少女咁嫩滑嘅。但係份量真係細好多咯，都唔係好厚嘅一層嚟嘅咋。我就試下個味道啦。表面嗰層係相似嘅，奶味都好濃，但係入邊滑嗰層咧，可能因為份量太細啦，所以我覺得係唔夠滑㗎。亦都可能真係太淺啦，嗰部分太少，所以顯得上面皺嗰部分咧太多，導致總體口感唔夠嫩滑。少咗2蚊雞，好似少嘅量有啲多咯。但係呢個糖度咧，確實好適合而家現代人，冇咁甜啊。唔同嘅咧係呢個滑同埋呢個奶味濃嘅比例啊。人信嘅話咧，兩個比例一齊出嚟咧，效果係覺得好適中嘅。而民信呢度咧，因為佢比較細碗啦，所以佢滑嘅部分咧係少一啲嘅，所以就會顯得總體嚟講係奶味濃郁，但係唔夠滑咯。不過咧，其實講真啦，成個奶味咧係好相似嘅，只不過個比例唔同咋。除咗比例唔同之外咧，有冇留意到民信呢度個表面咧係會比人信嘅塌一啲嘅喎，即係佢下邊嘅承受力咧唔夠啊！你睇下係塌好多㗎，好明顯。我就繼續食啦。我哋依家咧就食完啦，係時候周圍逛一逛啦。民信2樓呢度咧係可以睇到街景㗎，風景都唔錯㗎。不過更加好睇嘅係佢3樓係一個博物館。呢個小小地嘅博物館咧，其實係有265平方㗎。好犀利啊！就介紹咗民信雙皮奶嘅成個發展史啦。因為佢係正統繼承嘅，所以呢啲資料咧係比較齊全嘅。咁有各種相嘅員工合照啊，一齊開鋪嘅樣啊。咁有講雙皮奶點做啊？有興趣亦都可以翻去試一下喎。首先煮咗啲奶啦，之後就開始攤皮啦。之後咧就要搓皮啦，放入邊啲牛奶出嚟啊。之後咧就調奶、下鍋、燉奶。睇上好簡單啊，但係成個過程咧係要個半鐘㗎。有個做景嘅就以前民信老鋪嘅鋪頭樣啦，但係係咪真係呢個樣咧？真係要嗰個年代嘅人先知啦。成咗民信老鋪出嚟啦，咁呢個地方咧其實喺清代嗰時咧係有戶姓龍嘅大戶人家住喺度㗎。咁佢為咗安全起見咧，喺度起咗8個閘門咁多㗎，就為咗保護自己嘅安全啊。不過依家咧都睇唔到啦，但係諗8個閘門就知道安保有幾咁勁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出發食另外一個信德好出名嘅特產啊，就係前面嘅呢間啦，歡姐倫教糕，非常之出名嘅倫教特產名店啊，一定要過嚟試一試嘅。雖然咧就唔一定個個都食得慣啦嚇，所以佢嘅評價咧係比較一般㗎。但係歡姐咧確實係做得比較正宗㗎，最正宗嘅梗係佢嘅倫教糕啦，人哋招牌咧就叫嗰個名啦。咁呢間店咧係有得堂食嘅，我哋坐低睇菜單啦。招牌嘅咧係雙拼倫教糕，6塊18蚊。咁呢種咧係蒸嘅倫教糕，除咗有蒸嘅之外咧，仲有一種煎嘅倫教糕嘅。香脆倫教糕4塊22蚊，哇，貴好多啊！仲有蛋煎啊，其他做法嘅。咁除咗倫教糕之外咧，仲有好多小食㗎，仲有啲甜品、雞翼啊、榴蓮酥啊，各種各樣。而家嘅款式咧係比較多嘅。咁我哋睇完咗菜單就去落單啦。呢間店咧其實主要係作為手信店㗎，非常之多貨啊！各種各樣嘅手信，
唔留意睇咧，都唔覺佢其實有台喺度可以堂食㗎。所以成間店咧佈置得好靚㗎。招牌倫教糕6塊一共係18蚊㗎。上到嚟咧個造型係好可愛嘅，有部車仔喺度，但係溫度嘅話咧係凍嘅，不過佢都係蒸熟咗之後擺凍嘅啫。依家嚟試下個味道。其實一上嚟咧係聞到有好濃郁嘅發糕嘅味道㗎，佢本身嘅味道咧係有啲特色㗎，所以先至唔係個個都接受到啫嘛。先是白色呢個咧，佢係白糖味嘅，而黃色嗰個咧就黃糖味嘅。咁倫教糕咧係米同埋白砂糖發酵而成嘅，所以咧係會有比較濃嘅發酵味同埋米味嘅，仲會有少少嘅酸味同埋酒味嘅。呢個咧就係佢特色嘅味道。佢係真係做得好正宗㗎，有興趣可以嚟試一試。依家咧嚟試一試呢個黃色嘅咧就黃糖味嚟嘅。佢嘅味道咧就會清香一啲，有黃糖嘅味道。不過咧同白糖味嘅一樣嘅，都係會有發酵味道同埋有酒味㗎。不過呢度咧係凍嘅，所以食起身咧我覺得唔夠鬆軟啦。咁黃色嘅咧同白色嘅一對比就發現啦，黃色嘅係甜好多㗎，大家可以根據喜好嚟揀啦。唔堂食嘅話，亦都可以帶走㗎，18蚊一盒，份量我覺得係比堂食多唔少㗎。而且翻去嘅話就可以自己加熱翻食啦。我覺得熱咗之後咧，佢本身嘅味道會更加突出啦。咁樣先體現到點解會咁多人對倫教糕褒貶不一。倫教糕嘅旁邊咧就係一間好多人排隊嘅魚皮一哥啊！呢間真係好紅喎。咁佢呢魚皮唔平嘅，我啱啱睇到啦，雙拼38，三拼58啊！佢咧就有鯇魚皮啦、鯪魚皮啦，同埋羅非魚皮啊，有炸嘅，有撈嘅。我哋都係繼續行一行步行街啦。再往前行咧，係會去到清暉園嘅後門嘅。咁嚟到順德咧，就肯定會買李希記嘅賓沙做手信嘅。但係李希記咧係分咗好多唔同物嘅喎。皆因李希家族係一個好龐大嘅家族，所以係有好多分支㗎。陣間教你哋識別一下邊幾間係好食嘅，因為實在係花多眼亂咧。咁雖然招牌咧都係寫李希記啊，但係其實每一間店嘅袋度咧都係有寫係邊個後人嘅店㗎。至於李希記嘅溏心風暴，就一陣間邊逛邊講啦。我哋就先食嘢先啦。非常之多人幫襯啦，睇得出呢間咧係比較受歡迎嘅分店。全部都係包裝好咗㗎咯喎，冇散裝賣嘅。呢個咧就係佢嘅賓沙啦，350克，寫明香脆嘅。入邊咧係散裝，唔係獨立包裝。嗱，咁呢個咧就係識別啦。睇住呢個學紅食品廠嘅咧，就係李學紅開嘅店啦。因為而家咧係佢同埋李文輝嗰派咧係比較好食嘅，28蚊一包嘅，咁我哋買翻包咯。350克係28蚊嘅。點解要睇咗生產廠家先咧？係因為依家嘅賓沙咧，基本上最好食嘅係李學紅同埋李文輝嘅，而我買嘅呢一袋咧就係李學紅嘅，1月3號生產嘅，果質期咧係有150日嘅。350克嘅話，大概係就咁睇落去，應該係6到7隻到啦。個樣咧係比較一般般咯，已經唔係好睇得出賓沙應該有嘅樣啦。因為賓沙呢個名來源咧，其實同蝴蝶有關，皆因佢樣似蝴蝶。我而家試下個味道啊！咁佢本身係應該生到好似蝴蝶咁嘅樣嘅，而家係有少少似牛耳仔咁嘅樣㗎嚟嘅。我試下個味道啊，好厚㗎，但係食落去咧都會崩一聲咯，有啲牙，都係好香脆，而且係酥脆。但係佢嘅皺褶咧唔夠明顯，如果再明顯啲嘅話就會更加脆啦。佢而家咁樣太厚啊，就會導致好啱係配嘢飲先一齊食咯。如果佢淨係本身酥脆嘅話，係做零食嘅話係好好食㗎。香濃嘅南乳味，可惜啊，食得多就會好熱氣啦。因住嚟食啊，一唔係搭配龜苓膏啊。依家咧就買完食完咗賓沙啦，咁我哋一路行，一路同大家介紹下賓沙嘅由來啊，同埋李希家族嘅溏心風暴啊。根據《順德縣志》記載咧，大良賓沙嘅創始係喺清朝乾隆53年嘅，咁係由大良人梁成章嘅承記油炸店創製嘅。外形似蝴蝶，所以咧就叫做賓沙啦。咁呢個咧係同古粵語發音有關嘅。蝴蝶咧喺古代就係讀成賓沙噶啦，兩個字咧都係蟲字旁㗎。依家咧就已經冇咗嗰兩隻字啦，所以咧就打字法打唔出嚟嘅。所以咧依家係用咗其他同音字嚟做代替㗎。後嚟咧賓沙經過咗順德李希後人嘅繼承同埋改良，先至發揚光大㗎咋。據
據聞李希記咧係由李希創始於1788年嘅，咁已經有成200幾年歷史啦。最初期咧都係響大良華蓋路呢邊經營嘅，咁佢一開始咧係賣小食嘅，後嚟咧就改賣咗柿霜餅。李希咧其實係從嚟都冇賣過賓沙㗎，賣賓沙嘅咧係李希嘅第2代傳人，佢第12個仔李巧雲。《順德縣志》記載咧，李巧雲將賓沙嘅口感改良，由硬脆改成咗酥脆，去到呢一度。其實大家對繼承問題咧都冇咩爭議㗎，但係響民國時期咧，李希記嘅賓沙咧就已經好出名㗎啦。又因為李希太過生得啦，有成12萬人，所以喺1930年到1956年之間咧，除咗李希記之外，仲分成咗好多間店。咁到依家都仲未結業嘅咧，就有4間店啦。去到1956年，公司合營年代，全部嘅李希記分支就同好多間餅店合併成為咗大良商店糖果生產合作社。之後咧又合併成為咗順德堂煙酒公司。咁李巧雲嘅侄仔李奇芬咧就去咗做廠長，負責生產賓沙嘅。去到80年代後期咧就開始恢復個體工商戶啦。咁就出事啦，溏心風暴由此開始啊！李學雄咧就搶先登記註冊咗李希記賓沙店。但係其實咧，李文輝開嘅李希記輝同埋李聯開嘅李希記聯都係早過李學雄賣賓沙㗎。而李希記旗咧，仲要係李學雄自己老豆開嘅添啊。咁佢哋咧就為咗爭李希記呢個招牌打官司啦。最後咧，法院係判決咗李希記家族成員都可以用李希記呢個招牌嘅。所以咧，依家就睇到一條街咁多間李希記啦。講八卦咧就一定會戴好頭盔嘅。咁呢個古仔咧就出自案件段中2佛宗法之初第33號民事判決。咁最後嘅終審法院咧都係維持咗原判嘅。有興趣嘅可以自己去睇一睇喎。一條街上面咧有4間魚皮嘅店啊。呢度簡直叫做清暉園嘅魚皮大道啊！我哋都係睇翻條步行街啦。咁轉過嚟呢邊咧就見到華港市場啦，好繁榮啊！門口全部都係2個轆嘅車啊！我哋而家入市場度睇一睇，外面睇上去咧係好貼地氣啊，但係行到入嚟咧，好似又係一條小食街嚟嘅。呢條街就乾淨企理咯，賣水果嘅大部分都係茶飲店，食下串燒啊，各種各樣咯。4會砂糖桔5個半啊！而呢度轉入去咧就係賣海鮮嘅啦，睇上去都乾淨衞生企理喎。我喺門口度起碼聞唔到有異味嘅。睇下先，米麵糧油海鮮。睇一睇順德大良嘅物價，魚翅入邊都好多貨喎，而且佢個市場好大㗎。新鮮湯嘅魚，長尾嘅螺咧就9蚊斤，花甲10蚊斤，白貝咧就8蚊斤，好似係比廣州嘅平少少咯。不過就適合喺附近住嘅啫。羅氏蝦、九節蝦，都係冇瀨尿蝦。前面就係血腥畫面啦，喺魚市場中間咧夾雜住一堆賣衫嘅特價店啊，好神奇啦！非常之多叔叔阿姨喺度揀緊貨啊，確實好平嘅，39到150，甚至係20蚊人揀啊，價錢平到笑啦，20蚊人揀。上邊咧就賣肉菜嘅市場啦，但係呢條樓梯睇到我就唔想上去啦，好勁啊！呢度啲樓咧全部都係有樓梯冇電梯嘅喎，我好驚啊！我哋都係睇翻小食街啦，呢啲咁高嘅市場唔啱我啊！小食街呢度咧都有間好多人排隊㗎，禮記雞仔餅啊，仲有潮汕美食。據聞最近西華路開咗好多新店啦，都係潮汕口味喎。依家話潮汕口味要統一廣東喎，大家有冇啲咁嘅感覺？有一檔炸牛奶啊，亦都係大良特產嘅。不過其實呢幾款奶類咧味道會比較偏甜少少㗎，有減糖版嘅話建議選擇減糖版喎。金榜雪糕行喎，個名好響當當啊，仲可以買呢種特色雪糕。因為入咗市場咧，所以特色雪糕咧係平一啲嘅，18蚊就有啦，而且非常之有特色啊。因為佢支槍咧有獅子頭造型㗎，呢個係一個燒雪糕啊。唔好睇市場仔細細啊，都算好熱鬧㗎啦。我發覺呢度好多亞爆檸檬茶喎，係咩度特色品牌嚟㗎？逛完市場，我哋又翻出嚟步行街呢度啦。貼地氣嘅地方咧，係特別聚集到人氣嘅。你覺唔覺呢邊特別熱鬧咧？咁行到冇幾遠前面咧，就見到啦，係步行街嘅盡頭啦。但係沿途咧依然有好多食肆㗎，真係琳琅滿目啊！咁行到嚟街尾咧，就又見到一間李希記啦，李希記輝啊！
啱先咪講過嘅，依家比較好食嘅係有兩間嘅，一間咧係學紅嗰一脈嘅，一間咧就文輝嗰一脈嘅。咁我又去睇睇啊，就黐咗好多自己話非遺傳承啊、的係傳承嘅獎狀啊、宣傳單張喺度噶啦。反正好勁啊！成間鋪係非常之大㗎。除咗有賓沙之外，仲有好多嘢食嘅。咁睇睇賓沙幾錢？賓沙有幾種包裝嘅，呢種係禮品裝，400克42蚊。隔離嘅，一斤裝喎，500克都係42蚊啫喎。我決定買個1斤裝嘅。42蚊500克1斤裝，呢個係500克包裝嘅，所以份量咧係大過啱先嘅好多嘅，依然都係180日嘅保質期，大概咧係有7個到8個度啦。我而家撕開嚟食咗佢。李學紅嘅、李文輝嘅個樣咪差好遠咧？呢個差距大到啊！我睇到即刻買翻包試一試，究竟依家邊物係最好食㗎？好，而家試一試。冇花冇假，依家即刻試翻隻，睇隻蝴蝶會唔會好食到曉飛先？首先咧，佢係非常大嘅一隻蝴蝶嚟嘅，咁啊係好完整嘅，拎出嚟都係非常之完整嘅一嚿，拎出嚟啊係非常之完整嘅。咁我啱先出咗少少事，今晚要扣雞腿啦，好慘啊隻蝴蝶！我順手俾我試一試佢啦。佢一下大嚿啊！左邊嘅咧就係李學紅嘅賓沙啦，而右邊嘅咧就係李文輝嘅賓沙。雖然咧都係李希記後人嘅，不過出品咧其實相差好遠㗎。李學紅嘅咧係會比李文輝嘅更加酥脆，而李文輝嘅咧係會硬脆一啲啲嘅。不過李文輝嘅味道咧係會好食好多㗎，南乳味好濃啊！食落去咧會有輕微嘅甜味，而且用嘅油咧比李學紅嘅好啊！個樣亦都靚好多啊！我咧就覺得無論自己食或者係送人都可以買李文輝嘅賓沙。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下期會同大家繼續美食掃街㗎，仲會繼續分享美食嘅故事嘅。咁鍾意我嘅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啊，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下期見啦，拜拜！